全家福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出現咗6個朋友，嗱咁我介紹下佢哋嘅身份先。呢6位朋友係點樣嚟嘅咧？搞清楚啊！呢位嘅118歲咧係阿媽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必然係女啦，寫得好清楚係咪？阿媽呢個係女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叫孫，就媽、女、孫、室，呢個室嚟嘅廣東話係咪？咁請問呢個係乜？媽、女，我計呢個曾孫曾咩啫？嗱，媽、女、孫、室，呢個係乜？我問你係乜啊？唔係乜啊，大佬？媽、女、孫、室。室女，你哋有冇搞錯啊？不過原來真係媽、女、孫、室、乜啊！真係乜個都唔識寫喎。喂，大件事啊！呢條細路咧，嗱，媽、女、孫、室、乜？喂，呢條細路邊度走出嚟啊？嗱，呢條細路咧就好明顯係佢嘅咩啊？唔一定㗎咋，佢個仔得唔得啊，大佬？你明唔明啊？咁肯定嘅你哋真係嗱，當係先阿媽、女、孫、室、乜？呢個係咩？啦，唔識寫，肯定唔識寫。媽女孫室乜啦？好啦，唔係唔好講粗口。媽女孫室乜啦？嗱，大家望幅圖啊，係會令到人不安㗎。如果你去到一個壽宴，跟住人哋擺咗相出嚟全家福，哇！呢個叫幾多同堂啊？1代、2代、3代、4代、5代、6代，跟住你同嗰個婆婆恭喜你6代同堂，咁阿婆婆開唔開心啊？咁梗係高興啊！因為點解唔使做㗎啦嘛？咁阿女都唔會出去做嘢，喂，95歲邊個請啊？嗱，阿孫就啱啱退休都唔算過分啦。哇！你望一望呢個咁就塞個大鑊啦。佢做緊嘢啊，阿塞做嘢，阿乜使唔使做嘢啊？要，阿甩你唔好懟佢出去做啊咁細。咁即係咧，得2個做，4個唔做。咁你話恭喜佢6代同堂，咁佢啊相當高興啊，佢亦都好開心啦，佢直情興奮啦，唔使做啱啱。跟住呢2個想乜寫啊？咁你估我哋會係呢一個啊，定呢個啊，定係呢個定呢個啊？一對夫婦係咪一男一女㗎？我懷疑嘅你哋個樣，當比較 open 啲，男女都可以做夫婦嘅呀，係咪？總之係咪2個人先一對？冇爭議啊，係咪？好啦，一對如果一個死咗，隔離嗰個點啊？會唔會腰針賣針啊？第一個即係喺個 food chain 嘅所謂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大鱷咧個 food chain 咧一路落嘅。第一個咧係咩咧？印股票嘅人，即係咧上市公司印股票俾你，佢由紙就變錢，咁你哋就揸住嗰張紙係嘛？咁印股票之後咧，中間咧邊啲人發達咧？係專業嘅人士咧，幫佢上市啊，accountants 啊，lawyers 嗰啲咪又一條得。咁之後到投資銀行啦 ，investment bank 證券行啦。咁之後先到你咧，真係賣俾你嗰陣時候咧，係機構性投資者咧，跟住就專業嘅炒家啦，跟住最尾咧就係你哋。你睇下個 food chain 去到最尾，你每日中間賺咗幾多錢先到嚟喎？係咪？知大家覺唔覺得細個嗰陣時候咧，曾經如果82年，大家81年、82年出世咧，有冇人81、82年出世啊？有啦，呢度係嘛？有冇啊？話81、82年，你知唔知道當時嚟講咧，你擺儲蓄係幾多利息啊？17厘利息，係嘛？即係我哋有咩做嘢啫？17厘揞腳，一年揞到腳都即係唔使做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嗰個好短期嘅啫。不過但係之後咧，從未見過呢啲咁嘅息口。係部分嗰個 probability 都係大部分都係中產嘅人士㗎嘛，係咪？大部分都係要靠一生去儲錢翻嚟，之後佢要退休嘅生活嗰陣時點做啊嘛？係嘛？佢養大嘅仔女，依家唔係靠仔女，以前我哋養兒咧係希望咧就幫到我哋去養我哋嘅啫，係咪？依家邊度仲有呢個歌仔唱啊？你養大佢咧，依家我話俾你聽，有好多人問啊，陸叔，其實投資嘅回報，你諗住有幾多先夠咧？咁有啲乜嘢投資係冇回報嘅咧？我第一句就話，投資喺仔女身上，勿望回報，依家就肯定一定唔會嘅，只有投資喺佢就投資喺佢自己細路身上，一代傳一代，呢啲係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天職。過去咧好似得個吉，但係你係長遠嚟講，你係冇乜損失嘅。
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好多人都 accumulator 係咪啊？輸好多錢係嘛？如果好多人話俾你聽 accumulator 你冇錢，你走咗，你就慘，斬晒倉，你依家渣都冇埋係嘛？但係如果你有能力知道個產品係咩嘢，去接咗呢啲貨翻嚟，好唔好彩你買咗 accumulator 其實係一個錯誤，但係呢個錯誤可以補償就係話，你覺得你自己有能力去 keep 呢啲貨，去買呢啲貨收翻晒翻嚟，其實大部分咧 up to now 咧係好多已經翻咗80%、90%，係咪？所以好多人都話已經冇長線投資，已經係好多人都話匯豐即係大家有買貴冇買錯已死，我唔相信，我仍然相信呢個長線嘅投資嘅策略，一個 value 嘅策略，一個好平均 portfolio 嘅策略，係仍然都係喺市場再繼續存在嘅。呢個電台都講，投資股票唔係爭朝夕。今日有好多人話，陸叔你今日俾嘅 tips 我，聽日要中嘅，聽日要上，後日要上，後日大後日更加要上，上到我認為夠啦先停止，係咪真係咁理想？啊！你哋買咗之後，上咗之後，我仲係喺你身邊。雖然我每日喺電台，但係我唔係一定買，日日都講住嗰隻股票噶嘛。你上咗車點咧？我會唔會帶你都去落車咧？記住一樣嘢咧，銀行 sell product 咧 ，sell 咗俾你之後咧，第二日你翻去嗰個 counter 咧，嗰個人就唔知去咗邊，分鐘佢又 handle 緊第二樣嘢。但係你哋一個即係 professional 嘅 wealth management company 咧，啲人係好 close 㗎嘛，係咪啊？我所知道係差唔多 one to one 啊，或者 one to 幾個嘅，大部分咧都會揾翻嗰個客人。好似依家我喺 private banking 做生意都好咧，係永遠都係我一定要揾翻嗰個人先覺得舒服啊！佢亦都要成日都要揾翻我，梗係想 sell product 啦。第二樣嘢就係話，究竟我 portfolio 發生啲咩事咧？大家都賴晒呢啲咁嘅人，賴晒即係從業員，哇！俾好多面喎，一輸錢就賴嘅。我話俾你聽，6叔10隻股票，9隻股票賺大錢咧，1隻股票輸錢咧，我隨街都俾人鬧，冇辦法嘅。呢個係問題啫。人嘅心理永遠都係10鋪要10鋪賺，10鋪你講咧，10隻股票10隻股票中啊！呢啲係我諗要從業員同啲客人咧，一定要即係溝通了解清楚。我覺得咧，呢2年。應該係成個行業咧翻天覆地地咧，係進入一個第二代嘅時間。好似我哋講股票係牛市第2期嘅，呢個就係牛市第1期咧淘汰咗一啲人，第2期咧你哋依家依個時間 wealth management 咧係以後會生存落去，以後冇話叫股票經紀，冇話叫現鎖經紀，冇話叫做基金經紀，大部分都係 under one roof。Private banking or wealth management， 其實 private banking 咧美其名嘅，你睇下 private banking 嘅輸幾多人？因為嗰啲咧客戶以為係自己大，點知咧原來咧都係叫做財富管理嘅一部分，係嘛？咩叫私人銀行咧？其實都係財富管理嘅，財富管理一個專業，其他啲咩 banking 都係一個美其名嘅啫。所以財富管理之下咧，究竟嗰間公司行緊邊一套咧？你哋最重要。